我哋咧嗱，我哋 hold 一 hold 先，我哋咧翻哇華哥，你發唔發覺食晒啦已經？係啊。佢頭先敷緊嗰個咧，就係我哋澳洲嘅王牌，記唔記得啊？花膠人皮面膜啊，頭先係敷緊呢個澳洲原裝製造，佢敷咗超過1個鐘噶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將阿華哥人皮花膠下嘅華哥變成華啲同埋華少啊！嗱，預備啦，華哥你 OK 未啊 ？OK 噶啦。有冇睇翻你回春10年個樣啊？好耐冇見過啦。嚟啦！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見唔見得佢食晒落去啊？係啊。哇！即係好吸收咯。係啊！嗱，我想講，你睇下先啦，開埋呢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華哥咧係咪應該冇乜護膚㗎？係啊，淨係我話俾你聽啦，最明呢個，你話扮佢勁多啊！你睇光澤度。阿主任，你親身而家同我解釋下，你話俾我聽，你認唔認你見嘅華哥？你睇下個膚質佢起光啊！喂，首先佢個額頭嘅嗰啲乾紋係冇晒。你見唔見個蘋果肌啊？冇晒。係啊，你個蘋果肌漲翻啊！發光，喂，佢拍得住7分，我咪話俾你聽，就係打光緊滑亂達白5重功效，佢白咗，有冇發覺阿華哥白咗？好癲喎！係啊，真係白淨咗。我覺得飽滿咗啊！仲有你嗰個佢最 concern 嘅嘢係眼袋。見到你可以近鏡俾大家睇下，睇下你個皮膚你篤下都好緊喎。哇，係喎，係真係。因為咧，我係喺直播裏邊試過好多次幫華哥敷面膜，喂，從未有過呢個質感。我話俾你聽，我 guarantee 一塊見效，一塊見效，同埋白淨咗勁多，冇暗黃，同埋你睇下呢啲位置，佢係毛孔細緻咗。係啊，係細緻咗好多啊，好多。你有冇照鏡？我都要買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諗頭先個換購價咧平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你照你睇一睇你啲毛孔啦。係啊，你睇下。係咪啊？哇！你好誇張啊你！佢冇護膚嘅喎，各位觀眾，阿